同一個位得㗎啦。今年嗰個係心形添㗎，係代表上下同心啊！呢個上下同心幾緊要喺間公司係咪先？屋企又係啦，係咪啊？跟住心想事成啊，全部係個心。哇，正啊！我公司又擺喎，大師，跟住屋企又擺都得㗎嘛。係，梗係啦，越多財商越好我嘛。公司都擺㗎。我喺嗰個位㗎啦。其實咧，2個禮拜前我喺公司度已經講，哎呀，大師會嚟唔知會今年送個錢箱俾我咧。咁啊託阿大師個鴻福。咁咧即係 so far 咧就都幾好嘅，財來自有方嘅。我今年咧就送多一樣嘢俾你哋3個，就係一條大鎖匙。哇！點解咧？因為今年咧就叫蛇年啊。係啊。蛇年咧就叫開庫之年。開庫嘅意思就係打開個財箱。係。咁所以條鎖匙咁大條。哇！多謝大師呢個長度嘅。哇！咩顏色啊？係大師。都係金鎖匙喎。咁所以都係非常之好啊！即係我哋咧就多啲好嘅意頭嘅嘢咧，樂觀啲去面對咧，呢個蛇年一定咧係可以化腐朽為神奇嘅。蛇年我記得大師咧係即係成日都以前嘅同我哋拍嘢嘅時候咧，你都提到蛇嘅喎。係啊，啲飾物又係蛇好啦咁樣。蛇咧就有2種嘅，一種咧就叫游蛇，一種叫蟒蛇。蟒蛇就我哋成日聽到嘅就係有毒嘅，叫蟒蛇。蟒蛇。游蛇就冇毒嘅，所以今年係游蛇年，咁就唔係毒蛇年。咁所以今年咧就呢條蛇咧本身嚟講咧，就係喺呢一個叫做即係下元九運裏邊咧。嗰個蛇年嘅12生肖要小心一樣嘢，就係個個頭腦唔清醒嘅啫。我哋就希望嗰啲領導人咧頭腦唔好唔清醒，或者句説話咧就成日要打仗咧，呢樣嘢就非常唔好啦。咁所以天災人禍呢啲九運就必然有㗎啦，因為嗰個氣温改變咗啊嘛，咁所以必然有呢啲問題。但係12生肖咧，每個人咧而家我睇落嚟咧，哇！我今日特別為家燕姐咧就做功課，因為我已經記曬喺個腦度啦。唔得，家燕姐嚟，我一定要講多啲有關於得意嘅明星嘅嘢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通常呢就係由老鼠講起嘅。我一睇個老鼠，香港而家生肖屬老鼠嗰個最威啦，嗰個人喺電影圈就從來都係最威佢啦。有過億啦，係因為以前點唔威都唔緊要啦，而家威晒啦，歷史上最威啦。嗰個就子華神啊嘛，子華神就係屬老鼠嘅。黃子華勁啊！呢排所以咧，第一呢個生肖就一定要講老鼠㗎啦。老鼠有啊，佢個拍檔都係屬老鼠啊。係衛詩雅都係屬老鼠。咦？係啊。係啊。衛詩雅又屬老鼠。兩個都係老鼠。而家佢都係過億女主角嚟㗎。係啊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12生肖咧，3位不如我哋就由老鼠生肖講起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。咁啊，家燕姐，老鼠你咧就有好多朋友㗎嘛。係。嚇，老鼠咧就有古巨基啦、鄭中基啦、陳慧琳啦、鐘嘉欣啦、岑麗香啦、石修啦，係啦，張天賦。係啊，咁咧就老鼠生肖咧喺呢個2025年啊，四萬。就排第2，唔係排第1。但都好好啦。我哋要留力講到一陣間邊個排第1，亦係關係到一個電影你個好朋友。係呢個就不得了啦嚇！一陣間我哋會爆呢樣嘢嘅。我哋連續幾輯係咪啊？都會係圍繞住啲明星咧，係講啊呢個12生肖。嗱，老鼠生肖咧，嗱，家燕姐嗱嚟緊嘅今年呢個屬蛇咧，下一個叫月德大運。咩叫月德咧？即係個人咧，人形光彩行出嚟咧，哇！你覺得佢好似真係閃靈靈，即係好 sharp 咁樣，好 sharp 醒嘅。德嘅意思咧就係個人咧頭腦特別 sharp，特別清醒，所以咧我諗啊，子華神明年咧又再有啲新嘅計劃㗎啦，唔簡單嘅嚇。咁另外有天月貴人咧係代表咩咧？係創業，自己開公司啦，唔好再幫人拍啦。自己嚟啦，自己做老闆啊，可以啊，真係。係啊，都做過啦。佢應該可能如果咁講咧，出年嘅時候咧就會自己再開一部戲啦。係啦，電影係啊，都做過老闆。咁當然咧，即係如果聽眾咧本身屬老鼠咧，都係代表住好似阿子華神咁啦，即係你有機會創業啦。另外咧，亦係月德就代表人形光彩啦，個人係精神啦。仲有一個叫太極貴人嘅，太極貴人嘅意思咧就係好多咧，即係養生嘅活動會產生啦，真係會耍下太極啊，或者真係咧係會係多啲即係文學啊、史哲啊、宗教科目啊、養生嘅學習，呢啲都係代表係太極貴人嘅。咁係咪好事嚟㗎？呢啲好事，好似施敏佢瑜伽老師就係太極貴人星。
係啊，即係如果有機會去做呢啲嘢咧，就不妨多啲參與啦。係佢自然有呢個運咧去推動佢會做呢啲嘢。呢個就係12生肖咧佢個特色嚟嘅。咁所以都係如果排第2嘅説話咧，代表老鼠明年咧都係可以比較 aggressive 啲，都可以去進行嘅。咁啲財運嗰啲都好嘅。財運咧，老鼠咧就不嬲咧就係財運嚟就財運走嘅，係赤字幫嚟嘅。咩叫赤字幫咧？使錢大過乜嘅，所以通常老鼠嘅人咧係不嬲都好多錢，不過啲錢咧全部都唔知去咗邊。即係辛苦啲老鼠咁樣釘啲嘢食翻嚟，揾到嚟嗰度又去咗。呢個係共通點，即係唔會儲埋啲嘢嘅。因為老鼠咧係對朋友好過對自己屋企人嘅。通常嚟講係啦，跟住即係我知點解你咁深有感受，係因為珊珊係老鼠。所以通常嚟講，佢係對朋友係重視啦。係，但係老鼠有一樣嘢非常好，我哋去學習嘅就係咩咧？樂天知命，亦即係話咧天跌落嚟咧就當被冚。通常咧夜晚瞓一覺咧，聽日都唔係好記得琴日發生啲乜嘢唔開心事㗎啦。盡快可以將啲唔開心事咧就係忘記㗎。嗱呢樣嘢咧，我哋香港人咧喺2025年咧就要學老鼠呢樣嘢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每個人咧喺2025年咧，都係受一粒叫二黑病符影響，因為二黑病符咧就飛咗入去我哋成個地球嘅中宮，咁啊加上咧明年咧就係7粒星咧都好多時間會逆轉啊，所以個人嘅思維上咧係會比較成日都比較 negative 啲，諗啲唔好嘢。咁而老鼠咧就係樂天知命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要向老鼠學習，就係話咧要點咧，就係要唔好記住啲唔好嘢啦，咁啊諗多啲好嘢。呢個呢就係2025年呢，我哋從老鼠嘅身上呢學到呢個秘密。但係大家就唔好學屬牛嘅人啦。嗱，明年呢屬牛嘅人呢就要留意啦嚇。知道留意咩？係聽緊點啊？你係屬牛嘅。屬牛嘅。我同你做10年節目，我好記得你屬牛。屬牛嘅人呢就係好忠誠於一樣嘢，佢中意一樣嘢，佢成世都做嗰樣嘢啦。呢個就係阿凡啦，電台非常之忠誠。佢忠誠於電台，係啦，所以佢成世都係做電台。而屬牛嘅人嘅優點嚟㗎嘛。啱啱諗緊搞啲嘢，而家冇啦。而屬牛嘅人，但係你要清楚明年屬蛇咧。撞埋你個牛度咧，開咗個金庫喎！即係我碰到屬蛇嘅，突然間你開咗個金庫，所以你一開咗個金庫嘅時間，代表你明年嘅轉變係大嘅。范老闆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要揾一個屬蛇嘅人先得啊！屬蛇嘅人，咪係蛇年啊嘛，蛇年成年都咁咪成年都啱嘅。幫你開即係唔使特別揾呢個屬蛇嘅人。即係話你明年咧就冇咁固執，冇咁直不甩，亦肯變啦，肯變啦，所以多嘢諗啦。屬牛嘅咧就有劉德華喎，係啊，劉德華啦，郝柏賢啦，丁子朗啦，張學友喎都係屬牛嘅喎，係啊，周秀娜都係，係啊，周秀娜、張家朗、姜麗文，係啊，都係屬牛嘅。屬牛嘅人咧，明年咧就係排第5嘅啫，即係唔係排到最前，但係又唔係最差，因為明年你哋開咗個金庫咧，就嗰個叫三合貴人。三合貴人嘅意思咧，通常嚟講就係人緣好，通常側邊都會有2個人好幫到你。咁所以明年其實你一定有啲唔同噶啦，就因為你開咗嗰個好悶嗰個牛嗰個庫啊，打開咗道門啊，所以你個活動能力強咗，同埋咧就係多貴人啊，福星貴人。你仲行一個叫三台星啊？你咪睇呢度。三台星，三台啫嘛，位列三台嘅意思咧，升職加薪啊！哦，即係係有啲咩主席俾你做啊？啊，咁啊最少都街坊福利會主席啊，大廈主席嗰啲啦，即係好多人都揾你做下出頭㗎啦。嗰條巷，佢啱升咗職㗎啦，啱啱呢一個嘅，佢其實就啱啱升咗職㗎啦喎。係啊，咁跟住再升嘅馬蛇年嘅時候。哇！咁啊，嗱，大家要留意咧，嗱蛇咧。蛇年咧就係驛馬年嚟嘅。咩叫驛馬年咧？即係個個都去旅行咁啊，叫驛馬啦。好啦，驛馬又係代表升遷啦，搬屋啦。先嘛，明年你可能又搬下另一間屋啦喎。咁呢一個驛馬星當然唔好嘅地方咧，亦係代表仆親都係驛馬嚟嘅。哇！咁喺2025年咧，因為咧蛇咧就會衝個豬，豬咧叫亥呢粒星咧。就係代表運動嘅，同埋隻腳嘅，所以明年咧好多人都腳痛。即係唔使理咩生肖，但係都大部分人都有啲腳痛，都係腳痛。所以明年差唔多個人咧都好容易仆親，特別係中意運動嗰啲人咧，就一定好容易仆親。所以喺呢度提醒大家，唔係淨係屬牛，係所有嘅生肖明年其實嗰個驛馬星咧
都衝大家隻腳。咁點樣去避啊？大師小心啲咯，你自己小心啲，你待定中藥油啊！嗱，發哥小心啲啦！阿反你哋嘅明星足球隊啊，全部踢波噶嘛，係啊，係嘛？嗌阿倫佢哋啊，大家要留意下啦。即係唔好咁激咯，係咪啊？就住咯。你十字步小心棘親。唉，十字步係啦，因為呢慢慢啲逆馬咧就係衝嘅，逢親叫人身自害啊！即係逢親呢啲蛇啊、豬年咧，都係咁樣嘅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即係我做咗40年呢個行業咧，即係已經呢個12生肖咧，差唔多已經係做咗 research 啦。一嚟，係嗰啲㗎啦。即係代咩擺咩都好難避免，只係睇自己，唔好咁激嘅。可能做平時跑，譬如平時跑好快嘅，咁啊你而家跑慢少少咯。係啊，咁啊當然我哋屬老虎嘅家燕姐咧，即係明年係真係犯太歲嘅。咁呢個太歲咧就叫刑害太歲，刑害太歲咧就係代表咧。係比較多啲即係奄奄尖尖嗰啲是是非非嘢。哎呀，咩叫？不過喺娛樂圈咧就冇是非咧就唔好嘅。係咁所以咧對於屬老虎嘅人咧，其實乜嘢埋嚟咧你都可以擋得住㗎啦。即係老虎嘅生肖有一個優點嘅，就係夠惡死嘅，要惡嘅時候。但係咧，因為佢係有一種叫做領袖嘅慾望。你喺身邊嘅人只要咧，即係送得個財商俾你咧，佢就照住你㗎啦。即係領袖運啊！即係佢睇住晒所有人嘅。咁所以屬老虎嘅人咧，就係我非常欣賞。咁犯太歲使唔使攝太歲嘅？中國嘅傳統文化點解叫攝太歲咧？其實係一種心靈嘅加持啫，即係一個心理嘅加持。咁其實所謂犯太歲咧，即係每個人咧1到6到7年咧，人嘅身體裏邊有一個新陳代謝。呢個新陳代謝梗係好啦，每個人都要有新陳代謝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呢個所謂犯太歲其實就係指會多啲衝擊。嗱，一般嚟講係3樣嘢。第一樣嘢，家燕姐你冇呢個煩惱㗎啦，就係啲老人家麻煩。因為全部嗰啲都已經係祖先輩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通常嚟講咧都要 check 下身體。一般嚟講咧，如果犯太歲嘅人咧，一過咗所謂立春，即係每一年嘅西歷2月4號咧，入去醫院度就去檢查身體，或者咧令到佢提早咧係流咗血，亦即係驗血針血，咁你咪應咗血光之災咯，係咪先？咁已經就等於化咗啦。咁驗身體呢個永遠都係一件啱嘅事啦，因為而家你早啲知你自己身體嘅狀態，咁你就可以早啲醫啊嘛。而家嘅西醫已經係個科技嚟㗎啦，即係佢嘅進步真係好犀利。醫學昌明啊！哇，好犀利！我識嗰啲朋友佢話：哇，腦要開腦啊！以前咧又要剃頭又整，而家唔使啊，微創跟住喺個身體裏邊一入去。跟住1-2日搞掂，咁所以其實大家知道咗身體有毛病咧，唔需要擔心嘅。而家嘅西醫嘅科技咧已經越嚟越犀利，特別我哋香港而家嘅醫療好勁㗎嘛，咁所以咧大家唔需要擔心啊。咁所以即係立春之前咧。就去 check 下身。立春之後。之後。即係應咗喺嗰年。係2月4號。抽血，咁咪代表血光咯，係咪啊？咁咪 check 下身體，如果有咩問題，咪處理下咯。明白。第3樣嘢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咧，即係犯太歲兼係蛇年咧，係容易仆親嘅。容易仆親有幾樣嘢嘅啫。其實如果你身體有啲唔妥咧，你隻腳好自然會有啲腫。一腫嘅時間咧，你咧就喺度諗，我行呢個石級企高啲。出支隻腳係唔聽話，遞唔高，咁你一棘咪會跌親咯。第二喺洗手間係最容易有問題嘅，個原因就係你隻腳如果腫咗咧，你喺個廁所度咪容易跣咯。因為你正常嘅人咧，即係好似我哋後生你哋呢啲咧，隻腳係種爪力抓住個地噶嘛。你玩瑜伽就知㗎。但係如果你隻腳腫咗咧，你就冇一度力會抓住個地，你就好容易跣嘅。即係唔貼得實個地下。所以家姐你留意隻腳。即係如果你感覺你沖涼嘅時候，你感覺到企喺個廁所度嘅時候，嗰隻腳咧，你係有冇一種力抓住咗個地下？如果你抓到地下，你就健康。但係你覺得隻腳好似跣嘅瀡瀡地咧，你就要小心。呢啲係屬老虎嘅人咧，喺明年咧特別要小心嘅，所以。